好重嘅西瓜仔。埋嚟睇，埋嚟揀啦喂，好平嘅西瓜，好正啊！哇，呢位靚姐要唔要西瓜？又平又好食噶。哇，呢度好多西瓜。呢位姐姐仔，啊，你叫我啊？買個西瓜啦，又平又好味嘅。唔係啩？明明隔住兩個細路都叫佢姐姐仔。大叔啊，你對眼有事用？你講咩啊？我嘅視力有1.5嘅。嗱，一個1000嘅咋，又後生生又靚女嘅姐姐仔。但係人哋食唔到咁多噶喎。我可以食得晒噶，用匙羹剝西瓜，一啖又一啖。講得好啱啊，咁樣食夠晒霸氣啊！姐姐仔買過啦。如果再平少少嘅我就買啦。咁我就平少少俾你900yen啦。你再平啲啦。1500yen。做咩反而貴咗噶？你唔好咁樣啦，已經賣得好平噶啦。究竟買唔買好咧？我仲拎住咁多嘢喎。我幫你拎啊，我幫你拎啊。好叻仔喎，為咗小朋友你，我再平50yen啦。哇！唉，見你咁好人，咁我買啦。多謝幫襯啊！呢種西瓜好好食噶，你睇下啲花紋幾清晰啊，啲紋全部貼住 pat pat 噶。哇！咁講嘅話，我嘅 pat pat 味一樣好好食啊！正你，正你，正你。嗱，好重噶，拎唔拎到啊？哇！好重啊！你掂唔掂噶？冇問題噶，放心交俾我啦。咩咗啦？真係好叻仔啊！加油啦！你真係冇事？完全冇事。喂，媽媽，小葵怪怪地啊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！佢頭先明明喺屋企屙咗噶。你而家講呢啲嘢都冇用噶啦。而家點算好咧？我又冇帶到尿片出嚟，唔知道附近有冇得買添噶。哎呀，大件事啦！我買咗雪條噶，小新啊，你幫我攞啲嘢翻屋企先。如果唔係，啲雪條就會溶晒噶啦。我知道啦。裏邊仲有啲生嘢噶，所以一翻到屋企就要即刻擠落雪櫃。嗱，鎖匙啊，小心啲喎。係收到啦。係咁，我行啦。記住小心啲啊！夏日熱辣辣，西瓜消暑解渴。夏日熱辣辣，喝一杯凍檸檬茶。好危險啊！我哋想去邊啊？等埋啊！西瓜仔，西瓜仔，你真係啊，亂咁走噶。你好，我唔係咩可疑嘅人嚟噶，我淨係想攞翻個西瓜。喂，唔得噶，個西瓜係我哋噶，係我個小氣媽媽用好多錢買，咁所以靜啲啦，我咪同你講咗個西瓜係我哋噶啦，雖然上面冇寫到名啊。唔好意思啊，你哋養嗰隻狗對我有啲誤會，係咁吠我啊。唔識教狗，仲要唔認人都有，係啦。等我俾啲好嘢你啦。你好想食香腸啊你？好啦，等一陣先啦。睇嚟你主人冇俾飽飯你食喎，係機會啦。搞錯啊！我都俾咗香腸你食啦，真係喎。佢用緊啦。你乜都係咁樣凍到個頭好痛啊！睇嚟我食得太急啦。唔可以咁噶，如果一次過食咁多雪條，會搞到好頭痛噶。跌咗落地啊！係咁冇辦法啦，我就俾你食啦。
跳回嚟啦！正傻仔，呢個袋已經唔可以用啦。好醜啊！哦，look，真係好攰啊！姐姐，你想唔想同我一齊搬呢個西瓜？吓？冇人教過你要愛護老人家，但係肚婆同埋拎住西瓜嘅男仔咩？好啦，西瓜仔你放心啦，我無論如何都會送你去我屋企㗎。得咗啦，上到嚟跟住就會輕鬆啲啦。哎呀，該會咯，做咩得條底褲噶？咁真係醜死人啊！其實我咁做係有苦衷噶，你快啲着翻條褲啊，好冇禮貌啊！我已經着翻條褲啦。嗱，咁就乖啦。搬個西瓜都要俾人鬧。咁係西瓜仔，你唔好走啊，西瓜仔！係西瓜仔佢自己喺地下碌，我大嗌叫佢等埋我噶。咁你叫完之後咧？西瓜仔佢唔肯等我。哎呀，啲薯條同埋香腸去咗邊啊？佢哋俾隻狗食咗啦。隻狗食咗？你又喺度作古仔啦？我冇講大話噶。哎呀，我啲拖羅魚生啊，全部變晒色啦，點算好啊？頭先啊，你到底去咗邊度玩啊？我咪已經同你講咗，我喺度搬西瓜咯。真係好好食咁喎！到咗夏天梗係要食西瓜嘅啦。為咗呢個西瓜，我真係損失慘重啊！